bright orange red 嚟講咧，for 東方人着嘅話咧都幾蝦人着嘅，咁但係佢着得非常之好睇咯，因為佢本身夠白啦，佢係有少少白裏透紅嘅呢個 skin tone 啦，呢個天然色嘅高踭鞋嚟講咧係 pay safe 咯，除非佢揾到係一個 perfect match 嘅 orange red 嘅一對鞋。其實佢襯得係好靚嘅，喺顏色嗰方面咧 ，colour combination 嚟講係 very good。如果佢扣埋個 blazer 嚟講就冇問題啦。咁但係因為佢又要 show 佢呢個 hard working 嘅 killer app，咁變咗佢又唔可以閂埋。因為佢呢個 top 咧係 lace 啦，又係好似一個我哋叫做 look bra look alike 嘅 top 啦咁變咗俾人感覺咧就好似係一個 underwear。白色嘅絲襪再加埋白色嘅襪咧，都幾 fashionable 㗎。咁呢個 high pink 嘅呢個嘅 ruffle 喺佢個心口嚟講咧，個心口個花又誇張咗啲咁，但係 once again as a 明星嚟講，我覺得 OK 嘅。就襯一對銀色嘅高踭鞋咧，咁我覺得都唔錯，係一個好 smart、好 casual 嘅一個嘅襯法咯。呢一個 design 嚟講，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睇啦，佢着得佢咁着得佢好 sexy 啦，亦都好 feminine 啦。呢個係 very light 嘅 light grey 啦，就顯得佢嘅膚色嚟講就深咗少少啫，好健康啊，俾人嘅感覺。但係呢種 look 嚟講，其實襟睇咯，即係可以 last for years。咁我覺得佢亦都着得佢好 elegant 啦。佢呢個小小嘅手袋仔咧，呢個 high pink 就係非常之 cute， 非常之得意，亦都非常之 fashionable 咯。佢裏邊嘅 inner orange contrast 嚟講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睇啊！咁但係咧就最失敗嘅地方咧就係佢對鞋嘅呢個 suede 嚟講啦，或者你叫做天鵝絨嚟講啦，就唔係好襯呢條裙啦。再加上個顏色嚟講咧，呢個 ruby 嘅呢個深紅色嘅 colour 嚟講咧 ，compare 呢個 light pink 同埋呢個 orange 嚟講咧，就真係唔係咁好睇啦。